第24集嘅日澳二人又嚟啦！歡迎大家收聽，我係 Tony。大家好，我係 Kenny。咁啊，第24集咧，咁啊，今日咧就好似係講翻我哋兩個嘅都係老本行啊。咁咧就我覺得我同你咧係做視藝老師嘅時候咧，都有陣時都會評論下一啲嘅藝術作品啊，譬如星夜啦，或者係吶喊咁啊。今日咧，我哋類似做翻同一樣嘅嘢，但係咧今次啲畫作就唔同咯喎。咁啊，Tony 可唔可以同我哋解釋一下先咧？係今次我哋揀嘅兩個畫家咧，就分別當然係嚟自日本同澳洲啦，又同二次世界大戰有關嘅喎。點解我哋會揀一個咁久遠年，即係叫做咁久遠嘅時期嘅一啲畫家咧？咁啊，同今時今日資訊咁科技咁發達，AI 咧創作咁容易咁會唔會對比起過往一啲藝術家喺二戰時期創作嘅一啲作品，我哋做一個比較究竟係邊樣嘢係深刻啲呢？或者邊樣嘢呢？即係越嚟越多嘅時候，係咪會真相呢就會越嚟越近咁樣咯？咁我先介紹下日本嗰方面先啦。好，日本先。係啦，日本我介紹呢個畫家呢，咁大家知道啦，喺二戰時期，日本係個角色就係一個侵略國啦，係咪？咁嗯帶俾其他國家好多嘅苦難啦。但係其實咧，好嗯多日本人咧，佢哋咧係反對戰爭嘅，佢哋咧係支持嗯和平。就正如我介紹呢兩夫婦嘅畫家，一個咧叫做丸木惠里，一個咧叫做丸木俊。佢哋咧就係1941年咧就結婚嘅。咁未結婚之前咧，佢哋兩個嘅創作咧就好唔同嘅。咁先講講丸木惠里先啦。丸木惠里咧係出生喺1901年嘅。佢嘅畫嘅嘢咧好傳統嘅日本畫嘅。咁通常嗯畫啲水墨或者一啲東方人體嘅藝術結構嘅。咁佢先生咧，丸木俊細佢一啲嘅喎，佢係1912年出世嘅。佢反而咧嗯喺嗰個時候咧，佢係接受緊西方人體藝術嘅一啲訓練啦嘅畫題嘅主要內容咧，都係關注一啲社會現實或者一啲政治倫理嘅。咁完全兩個咧係大纜都扯唔埋嘅啲畫風上係一個邊。西洋，一係啦。個係東方日本吓。但係點解有個契機令到佢哋結咗婚之後咧，會有一個合作一個創作咧？咁當然啦，就係源於二次世界大戰啦。喺1945年嘅時候咧，咁日本就受原子彈嘅襲擊去投降啦，係咪？係喺美國就喺港島長崎長期啦。啊嗯抌咗兩個原子彈。咁當其時咧，佢兩夫婦咧，佢就喺呢個原子彈落咗喺呢啲地方冇耐嘅時候咧，咁佢哋咧第一時間咧就去到當地咧去協助救援，去到港島嗰度救援。咁嗯佢哋直接去到災區入邊啦，咁見到好多屍體好多受傷燒傷嘅人好混亂啦，同埋見到好多人咧面對一啲咁嘅情況嘅時候咧，好接受唔到嘅情景啊，因為嗯咁大嘅災難咧，個人嗰個你見到個樣或者個心理狀態咧，我哋好難去即係形容得到嘅。佢當時就係見到呢啲咁嘅畫面，佢哋就去到嗰度咧去幫助到。但係當時佢哋係話唔係喺現場畫畫，只係去幫一啲人咧協助去救傷嘅啫。去協助佢哋咧，即係睇下有咩幫到手。咁過咗之後冇耐咧，佢哋呢啲記憶咧仍然纏繞喺佢哋心入邊即係久久不能平復啦。於是乎咧，佢哋兩個就有一啲創作嘅活動啦。咁呢個創作活動咧，就去到1950年先開始嘅。就唔係話即係刻好快就開始嘅。好多時藝術投家降之後嘅係5年之後啦，先開始嘅。經過一輪可能一啲沉澱或者一啲想法咧。嗯佢哋開始1950年有個想法，就係兩夫婦就合作，就創作有個主題叫原爆之圖嘅。咁就唔係一幅作嗯哼品嚟嘅，係一系列嘅作品嚟嘅。咁呢一系列嘅作品咧，就最後就用咗30年嘅時間咧，就做咗15幅嘅好巨型嘅作品嘅。咁佢哋嘅作嗯品出嚟個效果，嗱，我形容一下啦，到時候我哋就再喺IG
post 翻好啊，大家 相關 IG 嘅可以圖片再睇睇。嗯俾大家睇啦。咁主要嘅顏色咧就係紅色同埋黑色嘅。咁紅色就好似一啲火焰嘅一啲嘅表現啦。咁黑色就係一啲線條去表達人喺當時原爆之後，即係一啲扭曲啊、扭作一團啊，或者受傷或者即係人體破碎嘅一啲情況啊。佢哋呢嗯15幅圖咧，就係將呢啲咁嘅情形咧係組合埋一齊。咁當其時就其實就受到當地日本人咧嘅批評，係話你好似喺傷口度撒鹽咁樣，我哋又見翻呢啲咁嘅嘢。嗯咁但係咧呢個消息傳到去西方咧，西方嘅一啲人咧就唔係咁睇，佢覺得咧佢哋咧就係去宣揚一種和平。咁當然啦，呢個就係東西文化有啲唔同啦，對於即嗯係佢哋嘅藝術表達方式。但我相信日本人後嚟咧都即係慢慢接受嘅。咁當然嗯過後咧，佢哋都喺國內咧或者國際上咧，就即係被人咧認為佢係一個好重要嘅反戰藝術嘅作品之一嘅。咁今時今嗯日咧，如果大家想去欣賞佢哋呢個作品，去睇下佢哋去點樣表達佢哋藝術家對呢方面嘅一啲感受咧，就可以咧去一個叫做丸木藝術美術館。呢個丸木藝術美術館咧，就係一個永久展示場地嚟嘅，即係佢哋自己嗯，去籌係咯，備去軟木啦，佢真係設立嘅。姓佢自己係啊，嘅姓氏嗬。就係個地方咧，就係埼玉縣東松山市，咁自己管理啊，自己去整出嚟嘅。咁啊嗯永久噶啦。咁但係佢都會咧有時咧都試過將呢啲作品咧喺其他城市啊，或者甚至去到其他國家咧作部分嘅演出即係展出，就嗯唔係全部嘅因為即係可能都咁大幅，好難好難嗯，即係拎到去咁遠啦。拎晒佢啦。係啦，係但係如果你想好完整睇到15幅作品咧，就一定要去埼玉縣呢度啦。我就暫時講到呢度先啦。咁跟住就 OK，交俾你啦。咁啊，令我諗起咧，其實喺呢個港島同埋長期咧，佢哋都係有嘅原爆紀念館啊。係。其實我諗好多嘅藝術人啦，佢哋藝術作品可能包括咗呢一個嘅畫作啦，或者係一啲嘅雕塑啊。其實真係都諗到係日本人講一個嘅，能嗯夠咧係知道咧點樣去能夠係希望真係戰爭呢樣嘢唔好再發生啦咁樣樣，我嗯覺得呢個就真係一個嘅係一個警惕嚟嘅，係咪？咁藝術家有佢自己嘅表達嗱。咁我哋講翻啦，我哋喺呢個南半球啦，咁咧就呢個嘅係一個女作家嚟嘅，佢叫做 Laura Hazen，咁咧就譯得做洛拉海森，咁咧就佢都係比較係年紀同阮木兩夫婦咧，唔係差太遠喎。佢係1911年咧喺呢個係南澳嘅 Adelaide 出世嘅。咁佢嗯哋兩代啦，爸爸 Hans Hazen 咧都係一個好著名嘅風景嘅作家啦。咁佢自己咧就本身係擅長呢一個嘅靜物畫啦，呢個嘅肖像畫同埋風景畫嘅。咁佢咧就喺1930年代其實就已經係出咗名，但係1930年代就未曾打嗯仗㗎。咁係除咗中國喺37年就開始就8年抗戰啦，咁嗰陣時相對嚟講咧就係係比較係和平一啲㗎。咁佢都係專長咧係畫一啲嘅靜態畫，特別係花卉。好嗯啦，咁咧就喺呢個嘅1937年度咧，佢就去咗倫敦同埋歐洲進修添。咁再過多一年啦，佢就攞咗叫做 Archibald 嘅一個大獎啊！咁亦都係咧一個最年輕同埋一個嘅首位嘅女性係得到呢一個嘅殊榮啦。咁之後呢個重要啦，咁咧就澳洲政府嘅正式委任佢就成為第一個嘅女性呢個嘅係戰爭畫家。佢就唔同阮木夫婦啊，佢都係真係咧係授權啊，佢個官銜添喎。佢當時應該係官拜呢個上尉，咁我諗佢應該都好高級冇受過喎。呢一個嘅軍事訓練嘅。咁但係佢就真係有一個戰地嘅記者嚟嘅。咁佢最重要都係畫一啲咧，佢話女性喺呢個戰爭裏邊嘅貢獻。佢嘅畫作咧，其實都有160至到250件嘅。咁頭先Tony 你都講過，啲作品咧佢又擺咗響埼玉縣係咪？你頭先講係係啊係啊。嗰個係
記錄員呢個咧就嗱，如果你過嚟咧就比較麻煩啲，因為其實如果你真係去首都坎培拉咧，其實咧澳洲嚟講就唔係話真係咁係一個嘅旅遊景點啊，佢反而係一個政治同埋呢一個嘅文化中心。咁咧佢就擺喺一個 War Memorial 一個戰爭博物館裏邊嘅，咁就係佢嘅展品啦。咁頭先咧你就講咗一啲呢15個嘅畫作嗰個嘅主體啦，主要係都係講翻原爆嗰個嘅情況啦。咁咧，阿 Hazen 咧，其實佢就最主要咧，就唔係畫一啲嘅戰爭場面啊，佢冇美化到啲英雄嘅。嗱咁講真咧，因為澳洲其實係戰勝國嚟嘅喎，因為佢係屬於盟軍啦，係嘛？咁而家新幾內亞呢個戰場，澳洲都好活躍嘅。呢度咧，我想叉開少少啊。咁你有冇印象咧？喺美國有一個嘅戰爭嘅油畫咧，都幾出名嘅。咁山姆叔叔就戴住頂美國帽啦，就揾住隻手指住 I want you。你有冇印象呢一幅嘅畫作？有啊，好多時都做一啲嘅宣傳品啊。今時今日有啲可能有啲產品都會攞依幅畫咧去做一個即係裝飾咁樣咯。咁其實呢個係真係當時嚟講個流行趨勢嚟㗎。無論你係軸心國或者係同盟國咧，佢好多啲咁嘅宣傳品嘅，就主要就係飛機大炮啦，勸你入伍啦，叫你買國債啦，有好多呢類咁樣。我唔可以叫藝術品啊，你最多係個宣傳品啊。咁但係 Hazen 就冇做呢樣嘢嘅，佢主要咧係記錄一啲嘅狀況啦。咁有兩個情況比較得意啲，我都會擺喺 IG 嘅。咁咧佢好多時候咧就係凸顯咗女性工人啊喺呢個嘅大戰裏邊嘅角色，咁包括咗咧係揸嗰啲嘅好大嘅 truck 嘅，咁而家啲中港兩地，我相信都係男士多啦。咁但係當時咧，因為男丁已經抽晒出去作戰去第一個戰場啊戰線裏邊啦，咁女性咧就做呢啲咁樣叫輜重兵啦，咁就真係啊，佢有好多作品都關於呢一個嘅女性咧係投入戰場嘅。咁咧呢個嘅作品咧，我都好希望咧能夠同大家分享一下，佢就叫 Transport Driver 啫。咁呢個作品係1943年就係一個嘅油畫作品啦。咁就都可以睇到當時咧女性投入嘅情況。咁另一樣嘢我就覺得比較係重點想講少少，就係話咧，原來當時咧喺呢個新幾內亞裏邊咧，其實好多時候咧都會有呢啲嘅瘧疾出現啊。咁所以咧Roller 咧，佢就喺呢個嘅海恩斯裏邊咧，就係盡量咧就係繪畫一啲陸軍總部咧嗰啲嘅研究，係描寫嗰啲嘅無論係嗰啲嘅醫護人員點樣去治療嗰啲嘅病患啦，係咪希望咧嗰啲士兵都能夠係盡量咧都係減輕佢哋嘅痛苦啦。咁另外佢創作咗一部分咧就係描繪住瘧疾實驗品。咁呢個好得意喎，係嘛？佢其實就唔係話打殺戰爭飛機大炮完全冇，就專注喺一個瘧疾嘅可以話一啲嘅試管裏邊咧，點樣去研究出一啲嘅藥物？佢用呢個教材嚟到咧，就話看唔到嘅敵人呢個瘧疾咧，先至係恐怖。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咧作家咧，佢係俾啲心意咧，係可以話對當時嘅人啦，或者係以後嘅受眾咧，一個幾大嘅警惕嚟咯。係啊，咁我喺澳洲呢邊嗰個分享就係咁多啦。係咁即係多謝你分享啊！都睇到兩個即係兩地唔同唔同啊，畫家，即係個表現個風格好唔同咧。一邊好靜態，一邊即係比較即係個色彩好強烈啦。咁我都睇過澳洲個女畫家嘅作品啊，都好舒服嘅個感覺。因為係啊係啊，好難得咧，就即係會有一啲作品咧係講戰爭一啲背後嘅人咧，佢點樣喺度工作，或者佢有啲喺戰爭背後咧對國家嘅一啲貢獻啊，咁等等啦。咁呢方面我覺得都幾好幾唔錯啊。其實講翻喺個訪問裏邊，我睇翻啲資料，其實佢都受咗唔少嘅苦頭。第一，佢唔係一個軍人嚟噶，你俾個上尉嘅軍銜俾佢啫。但係其實都受得好辛苦嗰個磨練啊。特別喺作畫嘅時候，頭你去前線唔好一個靜靜嘅地方，有個靜靜嘅地方有個停屍間。咁佢喺個停屍間裏邊咧就畫佢嘅畫。咁另一方面咧，就佢曾經去到新幾內亞嘅時候咧，其實都係患咗個病啊。咁結果都要係好早嘅情況裏邊咧，就係要翻去治病啦。咁呢個咧都係當時畫家嘅一啲嘅辛酸嘅經歷啦，咁樣樣。會唔會特登係俾一個上尉嘅，
即係軍銜俾佢方便咧，即係去到一啲唔同嘅地方畫畫，即係唔會受到一啲人嘅阻攔，會方便啲喎。可能我估應該下嘅啫。會係，因為你諗下前線裏邊都好多敏感噶嘛。咁佢有咗呢個軍銜之後，再特別係呢個嘅皇家呢個澳洲嘅陸軍，咁可能咧佢係有一啲嘅方便俾佢。又好彩呢啲咁嘅方便，令到我哋咧之後啊喺呢個畫作裏邊咧感受到太平洋戰爭嗰個嘅殘忍地方啦。佢唔係咧好似阿阮木兩夫婦咁啊嘛，佢唔喺個作品裏嗯邊咧係有一啲好強嘅色彩，特別阿 Tony 你講係一啲紅色、黑色，佢唔係嘅。咁但係嗯你喺個當中裏邊嗰啲叫 hidden message 啊，作家嗯嗯。裏邊留低一啲嘅信息，咁咧同你嘅受眾去分享呢一下咧，其實就係藝術品裏邊一個嘅，我覺得係好有價值嘅地方。係啊，好有意義啊！咁啊，講嗯，翻今時今日啦，今時今係啦，日啊，當然大家好渴望和平啦，但係即係嗯，戰爭其實就一路都冇停止過嘅，大大小小嘅戰爭，係啊，尤其25、26年啦，就26年開手嘅時候咧，都有好多即係同戰爭有關嘅一啲事情啦。嗯咁啊，好多你會見到咧。今時今日除咗我哋喺電視台透過記者知道好多戰爭方面嘅消息、一啲畫面之外咧，原來一般人咧都可以即係透過一啲嘅方法啦，AI 創作一啲作品，嗯甚至影片咧，去表達佢哋一啲嘅感受或者一啲嘅想法啦。咁即係好多嘅。如果你有社交媒體睇到咧，即係啊。眼花繚亂啊，都有時咧都唔知真定假嘅。以今時今日，好似嗯哼，即係可能我哋下次講一講 AI 嘅新發展嘅時候咧，有一啲嘅新嘅 AI 嘅影像創作程式咧，哇，睇到你咧都話真係而家好難分到係真定假，即係栩栩如生啊！你話真係一個真係新時代。啱啱新係咪啊？呢個嘅係字節跳動係咪啊？係一個 呢個嘅 Seed TikTok 係 Dance。嘛？佢又有係一個新嘅一啲嘅試用版啊！咁咧就我記得係，我都唔記得佢李小龍打呢個蒙面超人啦，定係係成龍打呢個蒙面超人啊？即係理論上咧，佢唔係一個鏡頭過有埋晒分鏡噶啦，有埋晒係所有配樂係嘛？即係最其實真係幾可亂真啊！嗱，就係因為咁嘅時候，其實佢哋嘅信息出嚟嘅時候，真假其實已經係好難分辨。你覺唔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嚟咧？係正正反映到咧，我覺得即係比起二戰時期一啲嘅畫家，佢利用嗯佢嘅筆觸，係慢慢去將一啲作品咧去呈出嚟。我哋未必即時睇到，可能真係佢起咗個博物館，好多人先知道去睇嘅，即係幾廿年後，係咪？唔係話嗯哼當其時即刻見到嘅作品。咁但係咧，我即係對比翻，我又覺得以往藝術家去表現佢哋嘅創作，雖然未必即時睇到，但係嗰個感受反而會比起今時今日咁即時睇到嘅一啲嘢呢，係嗰個感受更加強烈，同埋思考嘅空間更加多咯。同埋我感嗯覺啊、會懷疑佢啲作品帶出嚟嘅信息係假定係乜嘢？即係好少會有咁嘅質疑，反而今時今日嗯即時嘅好多嘅，好似好真咁樣咧。但係你會咧有一個懷疑究竟當中有幾多係真啊？咁樣你同唔同嗯，意啊？你有咩感受？我覺得係啊，尤其是咧，你頭先講沉澱呢兩個字好緊要啊。咁啊，阮木夫婦係咪？你諗下佢個作品啊，佢其實頭係去呢個嘅原爆嘅現場，其實佢救傷救災扶危嘅工作係咪啊？佢結嗯嗯果就係喺呢個畫像裏邊，喺個經歷裏邊沉澱咗之後畫嗰15個嘅巨作。我相信咧，佢每一筆嘅構思落嘅筆觸同埋用嘅顏色咧。佢都係深思熟慮咗，係咪？嗯嗯咁我相信阿希神都係咪？其實佢用嘅顏色，你睇到頭先你講話佢係好和諧，但係當中裏邊喺和諧裏邊咧，你有個不安嘅感覺。咁咧，嗯我又或者試下講個經歷嚇，嗱，咁我遲啲會喺 IG 裏邊有一個咧，就係嗰個戰爭一個實驗人員啊，佢就係做一個藥實嗰個嘅工作啦。佢喺個試管裏邊咧，透過呢個嘅睇下會唔會係可以克服到瘧疾呢個疾病啦。咁嚟到咧係有一幅圖畫，咁佢叫做看不見的敵人，咁啊幾係有深刻印象嘅。
咁就將個瘧疾嘅情況咧就具體講出嚟。咁我自己咧就係、都生成咗一個嘅小説，我上次同大家講咗嘛，好係係悶咧就咁多字，咁所以咧我就生成咗幅圖畫，其實我當時未曾諗呢個 topic 叫做看不到的敵人嘅，咁我就自己咧就喺個 topic 裏邊就係叫做不燒煙的武器。咁我係主要係講咧當時嚟講咧美國咧嗰啲嘅解密碼嗰個嘅嗰個發展都相當之成熟啦。咁好多咧嗰啲軍事人員，特別係女嘅軍事人員咧，佢都會有一啲解碼做呢個工作嘅。咁我將我呢個咁樣嘅概念咧，就去到AI，我都應該覺得係 Nano Banana 嚟。咁我同佢講，咁佢出嚟嗰幅圖咧，其實都好嘅喎。其實係一個係咪？我同阿東尼都見過，其實你睇得出嗰個情況出嚟，成個情況係有嘅，亦都係畫得幾靚嘅畫工。但係就係冇咗嗰一個，可唔可以叫神髓咧？咁呢樣嘢，咁我覺得真係沉澱出嚟嘅嘢係真係個感覺係會係好啲啊！咁呢個就係我自己一個經驗啦，咁樣。係同意啊！嗰個神髓或者嗰個畫家嘅筆觸，你會見到咯。因為你一啲 AI 生成嘅作品咧，你好難見到畫家一啲嘅筆觸因為每個畫家嘅筆觸咧都好唔同即係如果你仔細去留意，或者你真係喺博物館、藝術館去睇嘅時候咧，你真係會感受到，即係佢係用強啊、弱啊、柔啊，或者係散亂等等啦，唔同嘅即係方式去表達，都有唔同嘅感受嘅，即係要即係個自己風格好緊要，嗰度係啦，得我哋自己欣賞係獨家嘅情況。喺現場睇先感受到，唔係話一張張放喺電腦或者你手機喺度碌，見到一個個嘅AI 生成嘅畫面咧，可以即係相比嘅咯，我覺得完全同意。係咁咁啊，就或者我又可以講多少少，其實頭先講到一個嘅係都係一個你同佢嘅感受啊。如果我講真，呢兩個表達出嚟都係正面嘅一個戰爭嘅信息還好啊。有一啲係完全咧個概念咧係完全溝亂咗。咁有一個我就覺得就真係睇完，我覺得得啖笑，但係又冇乜特別係你感覺係好嘅。咁嗰幅圖畫就係嗰個短片就係點咧？就係應該係Donald Trump 去非法，咁咧就係習主席咧就幫佢非法。我唔知各位呢個嘅聽眾有冇睇過啦。咁濺到個頭盔五馬六咁樣啦。咁收尾咧就普京咧喺旁邊喺度笑。咁我相信呢啲咁樣嘅組合，大家我諗你睇IG 或者睇 Facebook 都好多好多啊。咁你話頭睇嘅時候可能會係都係得意咁，但係問題你一路咁睇嘅時候，其實真係咪即係一啲有價值嘅嘢咧？我又覺得唔係咯。咁其實我都同意嘅，即係今時今日用 AI 生成嘅短片或者影片咧，即係多到咧你都未必睇得晒嘅。咁好多時有啲好當搞笑或者有啲咧甚至有惡意嘅。咁其實我哋點樣去即係去面對呢啲作品咧，同埋我哋點樣好好即係利用 AI 去做一啲真係令到人覺得有意思嘅作品咧，咁呢個我覺得係未來都需要考慮嘅一樣。特別而家呢啲咁嘅科技，我記得幾個月前都話哇喺一個嘅肖像你同佢換件衫，或者係一個場合裏邊咧，就已經係好厲害噶啦，係咪？咁而家講真，已經去到就係話你呢個情節換立呢個人係嘛？當然係一啲嘅你適合嘅 prompt 你做嘅時候咧，其實已經係一個類似電影咁樣嘅情況出咗現啦，係嘛？咁但係我覺得真係你如果去到咁樣話可以係幾可亂真嘅時候，我有一個諗法就係，其實大家會唔會喺屋企同屋企之間咧，有一啲你家庭成員嘅密碼咧，千祈咧就唔好喺網上分享喎。咁有一日，譬如話個仔打俾媽媽，阿媽咪我咧就好急需要錢啊，咁可能個媽媽都有一個密碼喺呢個情況裏面，同你嘅屋企人咧係預定咗有先，咁可能會唔會一個保障咧？我就突然間諗到，家人之間、朋友之間嘅一啲共通嘅我哋自己知道嘅嘢，先可以分辨到嗰啲圖片、聲音、影片係咪即係譬如阿老豆啊最中意食乜嘢啊，阿媽最憎食咩嘢，咁我唔覺得 AI 會真係估到啦。咁如果你自己
同佢一路日日咁傾又唔敢講喎嚇，因哦，為其實係啊。佢真係佢記憶力係我哋都唔知上千上萬倍。咁啊，其實我哋今日呢個話題咧都差唔多啦，講到呢度。但係我冇錯。哋下一次咧都會延伸翻講下一啲好似正如你點樣利用 AI 去做一啲創作啦，或者我又用 AI 做咗啲乜嘢咧，同埋講下一啲新嘅發展。我講多兩樣嗯，好啊。啊。咁啊嗯，AI 嘅發展真係好快嘅，例如一個好著名嘅韋史密夫呢個美國荷里活演員咧，之前2023年有人整咗佢食麵咧，當時就即係喐得好古怪嘅。但係今時今日最新嗯。嗰個咧，即係韋史密夫2026年版嘅食麵咧，哇！真係咧，你以為個真人喺度食緊麵嘅，即係3年之哦。間咧嗰個變化咧，呢個即係已經咁大啦。呢個係一個好多人留意嘅一個 AI 發展啊。嗯，所以有陣時就係話，都可能我哋又大家討論一下呢一啲嘅 AI agent 啦，係嘛？咁啊，係係好似話咧，係咪真係咁神奇通年我就唔知啦。咁啊，分享多一樣嘢，其實係咪如果一個 AI agent 咧，其實如果你放一啲權限俾佢咧，理論上佢可以同你格價㗎喎。譬如話你買呢一個嘅機票啊，訂酒店啊，佢係一條龍咁全部做晒俾你，你自己一個人係唔需要做任何嘢，就已經訂晒酒店。訂晒機票可以成行，係咪真係咁神奇咧？係，Kenny 你講得好啱啊！你都即係好留意呢方面嘅即係信息。咁最嗰隻龍近咧蝦仔啊嘛。係最近有個叫做Chatbot 嘅一個叫做 AI agent 嘅一個程式啦，一個 AI 嘅程式。佢點解咁受歡迎咧？一嚟咧，佢嗯就係開源嘅，即係個個都可以用嘅同埋咧，佢係一個叫做佢主動會幫你去做嘢嘅。就唔需要你嗯話俾佢聽嘅，你只係講嗯過，佢就會繼續同你跟進。佢就好似一個私人秘書咁樣，佢有一個長期嘅記憶。佢唔係淨係你話佢先做，嗯，你只要有啲嘢吩咐咗，佢發現啦，例如今日個股市升咗喎，你會唔會喺邊方面去做一啲調整啊？做啲佢會即做佢會啲即時咧交易運作。透過一般嘅通訊軟件咧話俾你聽，同你傾偈喎，問你你會點啊？係啦，你所以有陣時，等等，咁啊所以呢啲咁嘅話題咧，我哋梗係賣個關子先啦。係係嗱，唔經唔覺，嗱，我哋兩個咧其實都係守住個承諾，每一個月咧就做2集嘅。咁大家知道啦嚇。咁嚟緊咧就其實係我哋1週年紀念之後嘅一個新嘅開始噶啦喎，第25集啊。咁就其實喺個時間就好似好快啊。咁有陣時我都回想下咧，我哋咁多集裏邊，有陣時我自己都會聽翻啊。咁都幾開心喎，一路做下做下，嗯唔經唔覺同大家咧已經係相聚咗咧喺 podcast 已經係第24次啦。咁嗯希望嚟緊嘅日子啦，你哋中意聽啲咩嘢，又或者我哋咧係想分享啲咩咧，都喺呢一個媒介裏邊咧，再同大家係相聚多啲啊！大家長嗯，長知識，大家多啲分享。係啦，係講得好啱啊！咁我哋今集嘅時間又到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啦。好，OK，咁大家我哋下一集喺第25集再見，拜拜。好，拜拜。